各位朋友大家好，上哥今日回應網友嘅問題，因為佢問及寒咳要有啲乜嘢嘅食療湯水呢？咁因為佢問到寒咳呢，所以呢我就介紹咗中醫講嘅咳嗽嘅種類，寒咳啊、燥咳啊、呢個熱咳同久咳啦。久咳係時間上嘅啫，咁變咗呢，每一種咳呢，我都會將以往介紹過嘅湯水適合嘅呢，再話翻俾大家知。同時呢，會介紹啲新嘅湯水俾大家。咁你衡量你自己嘅體質係乜嘢啦，咁就決定你係用邊一種嘅湯水啦。如果你寒咳呢，你就係用咳啦，又痰呢容易咳得出嘅，喉嚨會好痕，啲痰係好稀薄白色，有啲泡，同時呢你會有鼻塞流鼻水，但鼻水係清嘅。你個舌苔呢係白但係薄嘅，呢啲呢就係你風寒咗而咳嗽嘅寒咳嘅症狀啦。咁而家呢，介紹一個胡椒豬肚湯俾大家，係取自我曾經介紹過腳跟痛食療方嗰位作者李南醫師呢，佢嘅著作裏邊揀出嚟嘅。咁呢個嘅胡椒呢，白嘅胡椒要用1兩，豬肚1個，水呢就要7碗。個做法呢，其實就將幾樣嘢煮埋一齊嘅啫。但係因為豬肚呢係比較難清洗，咁你點呢？佢滑潺潺噶嘛。首先呢，用鹽將佢洗咗啲潺先，然後呢，再用生粉捽勻裏裏外外清洗佢，然後反轉咗一個豬肚裏邊呢，有啲肥嘅啲膏喺嗰個邊嗰度呢，就剪晒佢，咁就最徹底啦。但係你洗咗呢啲嘅豬肚，如果用生粉啊呢啲洗呢，個生粉水要倒落洗手間。如果你倒落嗰個屋企嘅星盆呢，佢會將你個去水渠塞咗嘅。咁好啦，如果你係個豬肚你洗得比較困難，你想剪開佢呢，可以剪開佢，切開幾塊嚟到煲啦。不過效果呢係比較差啲嘅。咁如果你可以洗得好呢，成個豬肚洗乾淨咗之後呢，就將1兩嘅白胡椒沖洗咗，塞咗落去個豬肚裏邊。如果你唔係咁怕辣，或者你唔怕麻煩，可以呢就將啲胡椒打碎咗，塞落豬肚，咁嗰個藥效呢就更加係好嘅。但係食嘅時候呢，你就要麻煩啲撥走啲胡椒碎啦。用個燒針又好，或者係你用啲粗啲嘅線將佢連咗佢啦，略略連咗，等裏邊嘅胡椒唔好流出嚟。然後將呢一個嘅豬肚連胡椒擠落個煲度，加7碗水，煲滾之後呢，就慢火咁煮到佢剩翻碗半嘅湯，或者你煮到個豬肚腍為止。咁然後呢，你就食咗啲豬肚，當然胡椒你撥咗佢啦，咁啊飲咗啲湯。呢個呢，對於寒咳呢係好有幫助嘅。而呢個份量係一個人份量嚟嘅啫。咁豬肚其實佢個味甘微溫，有補中益氣、止渴消積、益脾胃、助消化、止痟瀉嘅功效嘅。但呢個湯呢，對於你個胃寒亦有幫助嘅噃。所以呢個胡椒呢係去寒嘅，所以風寒久咳唔止呢，呢個湯就適合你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我怕辣得滯胡椒呢，你又怕用燒針呢啲咁麻煩呢，可以將個豬肚剪開佢嚟洗乾淨，切為幾大塊之後，然後用一個嘅好似細個啲嘅煲魚袋，或者係裝嗰啲香料嚟到滷水嗰啲袋呢，將啲胡椒裝住佢，擠埋落去，咁個效果呢，就唔及塞落個肚度咁顯著嘅。不過呢個辦法係方便好多，希望呢個胡椒豬肚湯對啲寒咳嘅朋友可以起到一個治療效果啦。但係感冒初起嘅咳嗽呢，就唔適宜嘅。除咗呢個湯之外呢，會有啲簡單嘅飲品介紹大家去面對呢個風寒嘅。咁當然除咗風寒仲有其他種類嘅咳嗽噶嘛。咁呢個呢，我會陸續介紹每一種咳嗽所適合嘅湯水嘅。咁你有呢個需要嘅，不妨到時留意收聽啦。